於呢，佢成個行業個估值係用咗一個太過樂觀、太過高成長同埋太過不切實際嘅成長率咁去計嘅。咁所以其實明眼人都知有泡沫嘅，咁但係個泡沫不嬲都係其實好多市場或者好多時間呢個世界都存在泡沫嘅。即係泡沫係咪一個問題呢？如果你個泡沫爆之前走呢，其實唔係一個問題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係要留到最尾嗰秒，直至到爆嗰下同佢一齊死嘅話呢，咁就係一個問題。咁所以我會話其實泡沫呢，喺好多熊市嘅期間都係存在。咁但係佢係咪一個問題呢？就視乎你點樣睇啦。即係你喺而家呢個時間買呢，就好大問題。但係如果你話你2年3年前買咁樣，去到而家呢刻係咪一個問題呢？唔算好大嘅，你可以選擇賣一半再持有剩翻嗰啲持倉。咁但係佢唔會影響到你嘅資產嘅變化嘅。咁但係你話估值嗰部分其實最主要嗰個症結或者話嗰個問題係啲乜呢？咁其實就係在於基本上你可以睇到一件事，就係而家絕大部分嘅投資呢，都有99.9% 係回收唔翻嗰個成本嘅。即係絕大部分你見到可能佢融資100億、500億、1000億去做一啲 AI 嘅基建，然之後提供一啲 AI 嘅服務，咁然之後你就發現呢，基本上佢係燒錢多過賺錢嘅。咁直至到你話幾時先可以賺到錢，就係當佢可以有能力將成個能源嘅成本壓到去最低，即係數據中心嗰個營運成本壓到去而家嘅可能1/10甚至100%呢，咁我先認為佢係有機會賺到好多錢嘅。咁否則嘅話呢，佢單純係賣緊一個想像俾你，咁但係佢並唔係賣緊一個實際有盈利嘅生意俾你。咁呢個絕對係一個問題嚟嘅。